度係吉慶橋，睇下下邊嗰條啦，下邊嗰條係舊橋，好多鯽魚啊！呢條山竹搞掂之後嘅橋，啲欄杆都冇整，就咁就算。爛剩兩支，爛剩依兩支。鹽花石間啊！呢個白虎涌溝轉頭有條灰路行落去。好，依家行落去，多松果。我做咗個松果箭嘴啊！依條路咧入去呢個白虎涌溝啦，灰路，跟住接翻完全古道嘅路。好啦，呢度就入口啦。白虎涌溝，懟高啲睇下，睇到啲咩先？呢條就係白虎山嘅山泉水啊！